好恐怖呀！我哋成功啦！我哋走啦，奶奶。你哋以為你哋走得甩啊？號碼過你啦，蛋殼超博士。音鼠，你今次有乜嘢對付我啊？今次我會攞你哋條命同埋啲卡撈斯六寶石上嚟啦！而家同我側邊嗰個藍色刺蝟叫超音鼠。超音鼠可能打爛咗佢部細路機器，垃圾機器。亂冇啊！